今日係語文日，我哋嚟大新事啊！好喎，但你拼錯咗物，應該係物。今日係語法日，大掃除啊，點樣做？我可以幫手。好啊，大家一齊嚟，冇問題。咦，請勿估跌打。係啊，唔好亂嚟。但我唔明白。就係話你唔好喺呢度便便啦。呢個告示去咗標點之後順好多喎，你睇改咗之後通順好多啦，哈哈，好玩啦！好犀利，但你講錯咗物，應該係物。咦，係咪啊？請勿病啦！睇我寫嘅詩，唔錯，但有個錯字喺度。美就係 Topper。我兔子跑得太快啦。睇我寫咗首詩，係咩？邊度啊？太快放錯位啦，要寫跑嘅冷。注意啊，中太嘅位錯咗，點解會錯啊？因為跑得後面應該用太先啱。多謝老師，改好㗎，咁樣先至通順。多謝你，係啊，寫得好好，套套都話好。加油！語法完美，天下太平。係啊，我走得好快。多謝，我哋一齊慶祝。